喎，望唔到佢個樣，佢都唔擰後嚟。你走下位啦，大佬。唔係好大條嘅。你依係要45度㗎。頂頭你距離遠啲。唔係啱啊！而家頭先爆落去嗰個真係好勁。好啦，而家升咗咁上下咧，佢條魚咧上氣㗎，一上去咧飆上。見到個影。廿字頭啊嘛，有氣啊上氣。好見魚啦！起碼廿字頭，行隻眼嘅。加點，加點，加點。靠準啲啊！靠準啲。唔好靠得啦，睇住㗎。哇！起碼廿字頭啦，睇到啦。使唔使唞氣啊，大嚿？今次嚇？睇你都唔使點唞氣喎，但係冇嘢講喎。回回先，唔使回氣。睇完。我鬆咗佢啦。哎呀。冇人影硬照喎。你呢個係咪可以影硬照㗎？俾我上一上去先影唔到。你啲手物係咪咁撳相機嗰個掣就得啦？好。得，我撳咗啦，唔知佢架機得唔得啊？